好，咁精讀課程中文版咧，宏觀全齊啊，咩意思咧？我哋成個暑假就攞嗰個由 GDP 開始啊，一路掃到去今課嘅國際收支平衡表匯率咧，就拍晒啦。咁所以同學仔自己各就位，就睇下邊課啱晒啦。咁呢一課國際收支平衡表匯率同埋聯繫匯率咧，壓軸出場就並不是沒有沒有用嘅，亦都唔好當佢係雞肋啦。個意思就係話佢都非常之重要。而我哋喺成個宏觀講嘅 GDP，即係國民生產總值咧，其實係講緊一啲實際生產嘅總值。OK，但是我哋喺依個嘅 BOP 嗰度計嗰啲咧，其實純粹係計我哋與外地嗰個貿易投資嗰啲嘅引申嘅一啲錢流嘅流出流入。咁我哋想睇當其時我哋嘅錢係流出多啊，定係流入多啊，就會喺呢個國際收支平衡表度睇到。咁當然啦，流出流入最影響嘅其實就係匯率，因為啲人對你嗰個貨幣有好高嘅需求嘅話，你個匯率就會飆升。如果人哋對你嘅貨幣係冇需求嘅，或者你對人哋貨幣有需求，啲你喺你外匯流晒出去咧，亦都會令到你匯率咧係會差嘅。OK，咁所以依課咧係連結埋個匯率啦。喺睇匯率嘅時候，我哋會睇埋嗰個以本地貨幣計價嘅總出口貨值總進出口貨值又或者以外幣計價嘅總進口貨值咁然後我哋可唔可以去總結一啲叫做多咗定少咗咧？咁大家同學仔都清晰嘅，就係話有啲得，有啲唔得。咁乜嘢情況得，咩唔得咧？咁我哋都會喺嗰陣時再講。咁到最尾個 part 咧，就係話香港係獨有嘅一個匯率嘅系統制度咧，就係話我哋同美金係掛鈎嘅。咁美金掛鈎，考評局都係考到好多嘢喺呢度。OK，咁我陣間再會幫你娓娓道來啦。咁呢個係個預告啦。咁首先就係國際收支平衡表啦，同學仔其實當其時最搞唔掂嘅咧，應該就係嗰個儲備變動個位，因為儲備變動塞咗入去之後咧，其實就會令到你個收支平衡表咧永遠都是零嘅，大家都巴到。咁但是考評局再陰濕啲咧，就係去考一個叫做儲備資產嘅變動。咁呢樣嘢同學仔係啲政府好咧，完全搞得唔好嘅。咁但是如果你要用一個好簡單嘅 example 去講，就係話，其實當其時，如果你買咗勁多人哋啲嘢，咁其實咧，人哋係換咗好多你嗰個地方嘅貨幣，OK，又或者換咗你好多嘅資產啦。其實變相就係佢揾佢嘅資產嚟買咗我哋嗰啲頭先講嘅外匯資產噶嘛。咁所以咧，永遠嗰個對流就係話，我買多咗人哋300，咁人哋就會買翻我300蚊價值嘅資產咧，當其時我係會流入翻。即係如果我個收支平衡表沒有計算儲備變動然後係負300嘅話，即係頭先嘅例子，我哋跟住就會剩翻300，因為人哋相對又買翻我啲嘢。咁但係我當其時嘅儲備資產的而且確就少咗，咁所以嗰度就減翻300。咁同學仔覺得呢啲個樣太似啦，又或者個對流太過反覆啦，咁好似唔係好分嘢到喎。咁呢個精讀課程咧，應該會講得好清晰，話俾你知嗰啲嘅對流係點樣去行啦，同埋考評局會喺邊啲節點度去考你啦。咁同埋呢課亦都會拉動到去咧，之前你 GDP 所學嘅一啲東西，乜嘢計落無形，乜嘢計落有形咧？咁譬如個旅客過嚟馬巴必利痛或者馬巴龍角散，究竟係計喺邊一個部分咧？即係呢度1、2、3、4、5、6、7、8計入邊個部分咧？資本及金融帳雖然唔會細考5、6、7啦，咁但是我都會同你講翻晒5、6、7裏邊有什麼，令到你再熟悉少少咯，令到你個國際收支平衡表絕對不是咧，淨係學片面，令到你到時答題嘅時候唔識啦。OK，咁呢度就係國際收支平衡啦。咁輾轉咧，其實我哋再會玩到一啲叫做貨幣升值或貶值啦，尤其是頭先我所講啦，以本國貨幣計算計價嘅進出口究竟會點？咁我有個獨有嘅方法啦，令到大家知道幾時條 curve 係要 move，幾時條 curve 咧其實係淨係沿線行嘅啫。咁究竟以乜嘢幣值去睇，或者以
嗰個需求，嗰個人係乜嘢人種去睇，點樣寫晒成個長答咧？呢一課都會講得好清楚。OK，咁然後跟手啦，講完晒呢堆咧，就會講聯繫匯率制度。聯繫匯率制度基本上你話喂阿 Sir，我開金管局嗰個網站啊，佢寫得清楚過你啦。咁啊係㗎，其實如果你自己 prep 嘅話，我建議你真係去金管局個網站度睇清楚佢嗰個細節。咁但是考評局考咧，都係考細節，佢唔係淨係喺字裏行間要你背晒成個聯繫匯率制度。如果佢係咁樣考 long quiz 嘅話咧，基本上個個都可以五星星嘅，你只要背咗就可以。只不過佢會出好多龍溜位，就好似我喺 facts 嗰個內容嗰度寫過，就係話雖然美金升值會令到香港幣升值啦，因為嗰個聯繫匯率制度，但係你港幣自己升值嘅話咧，係拉唔得起美金。咁考評局中意穿梭呢啲咁嘅陰暗面、陰暗位咧，你又唔熟知嘅，咁嗰啲位咧就會考到你啦。咁坦白說啦，聯繫匯率制度最終考1001題或者2題，咁佢考中你嗰樣嘢冇受報，嗰條就會錯咗嘅。咁所以我呢度會講晒佢歷屆考過嘅龍溜位。然後再話翻俾你知邊啲係一啲謬誤啊，邊啲係啱啊，邊啲講到好似錯咁，其實佢係啱啊。咁同埋香港究竟邊個貨幣定義 MB、M1、M2、M3 係美元受到美元資產所支持咧全數，咁呢度都會有個清晰嘅講法嘅。OK，咁所以我諗呢度大概1個鐘度啦，中文版係短少少，1個鐘搞掂啦。咁英文版就1個鐘20分鐘，我記得。咁所以同學自己再各就位就揀翻啱自己用嘅。咁我會好快好努力咁樣拍埋微觀剩下嗰啲咧，等你開學嘅時候咧有據可依同埋有書可溫噶。好啦，咁我哋喺精讀課程再見，拜拜。